大家好，呢度咧係歡歡隨意門嚇。今日咧我好想同大家傾下呢一個咧就係關於公立醫院嚇佢哋嗰個殮房嘅收費。我見到咧呢一兩日咧市民係相當之關注㗎，有啲市民就覺得死啦，死咗都要俾錢喎，而家真係嚇。首先嚟計咧，想講下啦嚇，呢一個嘅收費咧嚇就會喺明年嘅1月1號生效啦。咁其實就係早幾日咧係突然之間公布嘅。咁個收費咧，大家都知㗎啦。喺新嘅收費底下咧，頭3日如果擺喺殮房嘅話咧，頭3日係免費嘅。咁跟住咧，第4至到第17日咧就會係每日100蚊。如果要擺到係第18至到33日咧，就係每日要200蚊。如果係擺多過33日嘅，喺第34日起計咧，就每日550蚊。有啲市民計過嘅，佢哋好心水清啊，咁佢哋就話：哇，咁如果擺1個月咧，就要成4000蚊㗎喎，咁樣就算唔擺1個月咧，都閒閒地都要2-3千蚊㗎啦。我好想同大家講下，究竟呢一個公立醫院呢個殮房要收費，其實合唔合理咧？我就唔知道咧，政府去到做呢一個即係收費嘅時候咧，佢有冇究竟去睇下？究竟喺人死咗之後，其實嗰個程序一般嚟計要辦啲咩嘅功夫？我話去睇過咯，即係我又問過好多即係唔同嘅服務機構啦嚇。首先係一個醫院咧，如果係有親人係過世嘅時候咧，辦文件一般嚟計辦一啲我哋叫做死亡嘅文件啊，辦一啲火化嘅文件咧，基本上咧都已經係要3日㗎啦。所以如果你話要3日之內去到辦到出到條即係個屍體啦嚇，其實基本上咧都係好少嘅可能嘅。咁換言之，即係話咧要得到免費呢一樣嘢咧，基本上係冇乜可能做到嘅。每一個人差唔多都要俾錢㗎啦。咁另外咧，大家亦都會明白喎，個屍體出咗去係要乜嘢？火化㗎，係咪啊？或者土葬啦。我亦都去問過食環呢方面咧，其實火葬一般嚟計，而家嘅排期要幾耐咧？要視乎當時咧有幾多人排緊隊啦嚇。譬如佢話俾我聽咧，如果天氣冷嘅季節咧，好多時候嗰條隊係會長啲嘅。一般嚟計咧，佢哋嗰個承諾咧就係15日裏邊咧係一定可以俾你火化到。譬如我有問過啦嚇，如果譬如好似今日，如果我打電話去咧，呢1-2日係有位嘅。如果呢1-2日唔做嘅時候咧，其實最快就要去到13號㗎啦。換言之，即係亦都係講咧3日係冇乜可能。大家都知咧，有好多嘅香港人咧，如果佢哋萬一譬如親人過身咧，好多佢未必直接去火化場嘅，佢哋有時候咧都會去經過殯儀館，係咪希望可以係親人都可以見一見，即係嗰個即係最後一面，行一啲我哋叫即係見即係道別禮啦，可以咁講。咁即係話咧，除咗火葬場之外咧，我哋好多時候仲要親人咧係要去 book 埋殯儀館。咁殯儀館亦都係要等候㗎喎，唔係話我哋即刻去 book 就即刻有㗎噃。一般嚟計咧，殯儀館咧都要係等2至3個星期先係可以出到殯。而出殯咧同埋我哋即係火葬咧，基本上咧都係我哋叫做有關聯，係冧埋一齊做㗎嘛，係咪？咁所以綜合我自己問過，譬如火葬場啊、殯儀館咧，其實基本上香港人如果佢要做一個比較叫做妥善啲嘅喪事咧，一般嚟計咧就要係2至到3個星期嘅。換言之，即係話咧，你要3日之後就要收錢咧，基本上對所有香港人嚟計咧，都可能係要俾錢㗎啦嚇，即係而家即係要喺嗰個擺喺嗰個殮房嗰度。所以我認為咧，而家呢一個話要殮房收費呢樣嘢咧，係有冇考慮到呢一樣嘢？譬如喺下游嗰啲所有嘅服務，其實係咪配合得到咧？呢一個我自己就覺得似乎就唔係好合理啦，係咪啊？難怪市民咧，即係當呢個收費一出嘅時候咧，當記者有報導嘅時候咧，市民係有啲唔高興嘅，可以咁講嚇，即係有啲覺得係一個唔合理，亦都係有啲離地啦嚇，好坦白講。另外咧就係話，亦都衍生咗咧另外一啲問題嘅，我哋大家都唔容忽視嘅。第一就係話前線嘅執勤人員啦，呢一個係一個新嘅收費，
如果市民本身覺得哇都係離地喎，係咪啊？令到我哋加重負擔喎，咁啊嗱，前線嘅人員咧係會有壓力㗎，係咪？譬如喺殮房工作嘅人員啊咁會唔會佢哋方面佢哋係咪已經有一個充分嘅準備咧？係咪啊？點樣去到即係接應呢啲譬如佢哋嗰啲市民啊，或者呢啲已經好悲痛嘅家屬啦，係咪？你仲要佢去到俾錢啊等等，要解釋新嘅收費？其實前線嘅人員會唔會有好困難咧？咁嗱，我唔知道咧，即係有關當局佢去做呢個新嘅收費嘅時候，有冇去到充分諮詢或者聆聽下喺公立醫院裏邊前線人員其實佢哋面對嘅壓力咧嚇，定係佢哋其實都係同市民一樣差唔多時間知咧？嗱，呢一個我希望咧醫管局方面咧要出嚟，可能係解釋一下係咪啊？前線嗰啲工作人員，你有冇諗過佢哋有幾為難咧？係咪？另外一樣嘢啦，嗱，大家都知喎，喺我哋公立醫院咧，以前都已經有一啲咧係我哋叫做食霸王餐，即係可能佢睇咗醫生唔俾錢，跟住走咗去，嗰條壞帳其實都好大下嘅。咁嗱喂，如果你殮房都要收錢咧，同埋唔平啦，大家知道係咪好容易去到幾千蚊嘅欠政府？咁我想問啦，嗱，我理解咧就係話，喺而家就算新嘅制度底下，如果要俾錢咧，理論上咧，就算唔俾錢，都唔會阻住人哋去到出嗰啲屍體嘅。咁嗱，換言之咧，亦都會有出現一個咧，就係執行上嘅困難啦。會唔會有個機會就係話係啊？看似就係要俾錢啦，係咪？可能最少都有千零蚊，但係你又容許，如果人因為佢哋有時有困難，你又可以容許佢哋唔俾錢就出屍，咁會唔會有機會一個情況就係話會有好多嘅壞帳咧？即係我哋有冇諗過點去處理咧？如果你第4日已經有人俾錢啦，咁佢幾百蚊佢都唔願意俾，咁呢啲會唔會滾存成為一個壞帳？點樣去執行咧？係咪？點樣平衡咧？咁另外咧就係我亦都希望講下個原則啦嚇。好多我哋嘅公立嘅收費，特別喺醫院咧，而家我哋都要提高。咁我明白嘅，呢一個係因為我哋政府嘅財政有一個好緊張嘅情況。咁但係我哋都必須要問自己嘅，我哋要增加呢啲嘅收費，例如殮房都要收費，咁究竟個原則喺邊咧？咁嗱，我睇過其他地方嗰個即係做法嘅嗱，其實喺好多嘅地方咧，喺公立醫院嘅殮房咧，一般喺合理時間嘅擺放咧，都係唔使錢嘅。咁個原則係乜嘢啊？其實俾人哋去到擺放又唔使錢咧，個原則就係話希望佢哋盡快能夠去到處理佢嗰個喪事嘅啫。咁究竟而家我哋係咪以呢個原則咧？我有啲唔係好明白。我希望政府咧就唔好淨係加費。你喺加費嘅時候，特別喺呢啲以前唔需要收費，但係而家要俾錢嘅時候，係咪都要解釋清楚俾市民聽？其實你嗰個收費嗰個原則係咩咧？你突然間由俾即係唔使錢，到而家要俾錢個原則，同埋你點解要第4至14日就要開始收錢咧？你明知道其實喪事14日係辦唔到嘅，一般嚟計係咪？最少都14日啦，最少啊呢個。咁係咪有冇考慮過頭14日殮房係唔使錢咧？14日之後先至收錢，有冇諗過呢一樣嘢咧？嗱，我因為呢一個問題咧，就係話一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已經要接受啊，我哋市民冇辦法俾意見，即係醫管局當局啦，係咪？咁我好希望咧，政府要繼續持續咁聆聽咯嚇，因為我相信咧，即係話即係。人咧去到過身咧，屋企人過身已經係一件好不幸嘅事，好唔開心嘅事。咁好多時候咧，一定係有負擔嘅，因為大家都知咧，喺香港雖然話大家一切從簡啫，但係好多時候當我哋要尊重我哋嘅屋企人，我哋都希望能夠辦一個叫做好睇啲嘅即係喪事嘅。咁如果我哋要佢哋俾錢，係咪仲會加重咗嗰個負擔咧？同埋雖然即係醫管局當局出嚟講就係話會有豁免嘅，係會有減免嘅。咁但係減免嘅原則係咩咧？係走咗嗰個親人冇錢啦，睇佢有幾多錢咧？定係睇佢啲屋企人有幾多錢咧？係咪？即係咪仲要去慢慢去申請咧？係咪？人哋走嘅時候已經好唔開心㗎啦。嗱，呢一方面有冇諗過咧？咁喺呢個咁嘅新嘅即係收費咧，我就睇到咧，其實可能即係希望政府咧，日後喺呢一啲咁重要，其實係影響家家戶戶嘅咧，都可能希望能夠更加審慎啦，係咪？考慮市民咧嗰個心裏邊嘅感受，係咪？同埋佢哋實際個環境係咪真係做得到？咁好咧，講到呢一度，下集嘅隨意門再見，拜拜。